係用呢啲磚，呢啲咧就叫青磚。咁基本上咧，豪寶崗嘅圍牆都會係用青磚。如果你睇古蹟嘅話咧，係睇一啲譬如有錢人嘅屋企咧，就會用另外一種紅磚、紅粉磚。咁就係佢越用多得多，越多紅粉磚嘅地方咧嘅古蹟咧，就即係話代表佢哋以前係越有錢。我帶埋你啊！呢一邊啊，呢一朋友喺度。好快就要俾1蚊㗎，冇睇入去先，先入得啦冇？入得錢就入去㗎咯喎，自己交啦嚇，好啦，嘅啦。頭先你唔有份嘅嘛？我交晒哦，OK。要俾錢我㗎，你個人問我收唔收錢先？收啦，唔收錢，收錢就俾10蚊我啦。第一份獎品嘅獎品係，哇，好大喎！呢個揸4字頭㗎，4字頭。呢度。你哋啦，4字頭。4字頭，即係我哋將4字頭嘅好4字頭尾，4字頭嘅即係41啦。咁麻煩。你信你啊？好，繼續抽第2萬個錢好錢㗎嚇，就係估下幾多號咧？33，唔係前面嗰個32，呢個32。哦，同我同一個名嘅嚇，飛林井係2字頭嘅42，差唔多啦，得到42啦。係，租兒冇錯，你講得啱嘅43號。喂，我唔係冇腰骨喎。講冇腰骨都係我啫。對唔住，當然唔係話你啦。有冇單號啊？係咪單號啊？係，有機會單號。有方面借。最後一份嘅最後一個機會嚇，最後一個機會咧就係一個攞咗之後咧就高枕無憂嘅就係一個好靚嘅枕頭一個嚇。得我攞咗，會啊！你知嚇？就嗰個始終都係一個單位數字嘅number，單位數。個number係8號。我揾到我哋啊！攞出嚟啦！好，顧問分定各位嚇。聽做望過嚟笑啊！馬友啊！你買鹹魚嚟做咩啊？哇！食咗後生買鹹魚啊！好濕身喎，Andrew。月餅首創百年用，清香嫩滑，影些不同。榮華月餅除咗品質出眾之外，仲榮獲3項銷量冠軍同埋5個 Q 嘜優質標誌，所以話中秋節梗係食榮華月餅啦。我要表演啦！呢個就係百年用月餅啦。好臭啊！我邊度好抽就好啦。鹹抽啊！我呢個有成隻鹹蛋喎喺裏邊。任你揀到，你多揀隻最靚啦，我唔識揀。呢啲大隻得唔得啊？你都唔食得，要齋。
我而家即刻食。即刻食呢一隻。睇住啊！有邊個而家啊？唔好啊！唔好啊！鳩仔先食嘅。唔係為啊，俾你自己食嘅。啲為嗰啲。但係焦味嚟嘅喎。好㗎，好滑好㗎。嚇？食咗啊？呢度㗎。就好食，我都中意食香蕉嘅其實。我冇食啊！係咪俾你平時食都好食啊？買隻俾我媽食啊！我唔食啊，一套唔攞唔草食，一套唔攞唔草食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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你媽食㗎？我唔食豬腳。係咯。係咪全部都要